亦奮鬥，昂首拒萬尋，吶喊聲響透，盼自由歸於這裏。何以這恐懼抹不走？何以為信念從沒退後？何解血在流，但邁進聲響透，見自由光輝香港。在晚星隨落午夜，迷霧裏最遠處誰來報？角色我自由，來齊集這裏，和全力抗拒，勇氣智慧也永不變。黎明來到，要光復這香港，無能兒女為正義時代革命，祈求民主與自由，萬世都不朽，我願榮光歸香港。係啦，嚟到2026年2月4號，踢爆財經同大家再見面啦。我哋冇同大家主持節目，咁啊繼續叫老拍檔 Mr. T 出嚟一齊，大家傾傾香港最新嘅巴士安全帶之亂啊！Mr. T 你好。老總你好啊，各位網友大家好啊。係啊，我哋大家都睇到嗰啲新聞啦，或者係網上睇片啊、YouTube 啊，好多節目都講係張又俠啊，解放軍嗰啲軍委第一副主席，最近就俾習近平咧就話要立案調查，連佢嘅軍委嘅同事啊，阿劉振立啊，即係參謀長都一齊被所謂要被抓捕啊，要調查要審查。咁呢單嘢搞咗成2個禮拜。就嚟2個禮拜都好似仲未曾平息呢一個中南海風波，都唔係風波啦，可能係啲大事件嚟嘅。咁就喺上邊有軍委會張又俠辦蟹之亂，估唔到啊！香港亦都不甘寂寞，都搞出巴士安全帶之亂啊 ！Mr. T， 咩兩個都立亂，究竟係邊個作邊個亂？可唔可以解下話咧嚇？即係我哋當然係以香港為主啦。咁呢個唔使講啦，即係共匪一定係亂噶啦，慣咗內鬥噶啦。但係問題就話最慘呢單嘢，我覺得有啲殃及池魚咯。即係你自從由亂及治，由治及興之後，所謂嘅立法會議員啊、立法會啊，成個政府架構啦冇監管，係咪？佢哋以前係三權分立啊，習總評就話要三權合作，咁而家咪合作俾你睇咯。但係合作咪搞成咁咯，合作出嚟咧又內鬥咯。合作搞出安全帶都唔安全，喂，點樣解救咧？呢壇嘢咧就好多人都騎呢。喂，巴士安全帶要攬安全帶，咁但係喺好多地方，我哋而家睇到係就咁加拿大啦。我估你貴市啊，多倫多市都好似公共巴士安全帶都好似唔使扣嘅喎。咁啊，我哋 BC 都冇扣。我都冇聽過話加拿大邊個市嗰啲巴士安全帶上車坐低就要扣。你可唔可以 update 下你嗰邊？可能琴晚通過咗扣都唔出奇喎。唔係唔使扣，係冇得扣，因為都冇安全帶，點扣啫？係咪？即係好安全啦，唔使扣都。係啊，咁同埋你睇翻香港呢，即係立呢條例根本。喂，嗰班咁嘅所謂立法議員收我哋10幾萬人工，再加其他使費，幾廿萬一個月，係咪用 pat 諗嘢㗎？有乜理由坐喺度呢個安全帶，企喺度嗰啲安全過坐喺度嗰啲咧，又唔使安全帶咧？企喺度嗰啲係咪要？企喺度嗰啲係咪要做果蒸種咁樣紮種咁樣紮咗喺個車邊嗰度咁樣就安全咧？或者紮到一條柱嗰度咁樣就安全咧？因為你要講安全啊嘛，即係呢啲。你頭先講得好正確，用 pat 諗嘢。巴士本身第一，即係一個集體嘅運輸工具，即係嗰個速度啊，巴士司機啊，
同埋成個車嗰個承載量，各方面都有晒運輸署安全嘅考量。咁突然間挑起條筋，要坐低嘅要攬安全帶，企喺度嗰啲，其實企喺度嗰啲巴士一急剎掣，似乎唔係坐喺度嗰啲先跌低喎，應該企喺度先跌低。我唔知 Mr. T 你喺香港坐巴士坐得幾多？我知你好富貴啊，你係金融界才俊，可能成日都坐的士㗎係嘛？我其實坐艇多咯，因為我喺公主未島。坐艇，我以為你坐艇咧其實唔係好係老禮嘅，坐艇係俾人唔係好老禮嘅哋捉喎，好似唔係，其實唔係好老禮嘅。我哋坐艇咧，嗰度行內俗語咧，就即係輸緊錢咯，捱緊咯。即係啊即係你坐艇去做金融界嘅巨擘，你真係輸得好金㗎喎，咁樣會。係啊，所以咪要翻嚟咯嚇。咁嗱，其實即係你又講翻安全帶咧，嗱其實即係如果佢唔係用 pat 諗嘢咧，呢個其實都唔好話得唔得正咧，合理嘅嚇嗱。譬如話搭巴士第一巴士有規範，你開得幾快幾慢係咪？因為巴士佬都唔想自己摸撈噶嘛。除咗一樣嘢，搭啲亡命小巴喺屯門出旺角。哇！嗰啲你真係唔攬安全帶，我諗你行咁耐驚咁耐啊！咁嗰啲有安全帶啱喎，但係即係如果用咁嘅思維去立呢條法咧，咁又冇問題喎。但係問題就係巴士係唔會行咁快噶嘛，行係咪？到添啊，咁重。係啊，因為我聽講好似巴士有個限速器喺度嘅，即係你唔可以超過個速度係幾多嘅，即係你想快都快唔到嘅。我聽講係咁嗱，如果各位網友知道有啲咁真係有啲乜嘢咧，即係話聲我哋知啦。因為我曾經有時聽過，所以啲巴士係開唔到快嘅，佢快嘅有個最高速度俾佢嘅即係唔係個車開唔到咁快，佢一係整咗個儀器喺度限住佢速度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喂呢班嘅所有立法會議員，即係用 pat 諗嘢，同埋根本唔係即係唔係離地啊，係嗰個上晒神台啊！都唔知個地面發生咩事同埋好似話呢單嘢咧，個始作俑者咧，又係淫賤亂班撲街喎，係陳克勤諗出嚟嘅喎，初咁好大協啊！我不嬲都好大協㗎啦。喂，你其實諗翻以前回顧翻啦，2019年送中條例就係李慧瓊同呢個最近有一個邊個唔記得咗？李慧瓊同另一個所謂淫賤亂嘅議員同阿林鄭讀，我諗出嚟嘅，搞到香港一鑊泡，搞到而家香港咁樣，係咪跟住呢個雲福苑大火，又呢個黃碧嬌即係黃大罪搞出嚟嘅圍標，跟住而家呢單嘢唔係佢圍標，佢幫手立嗰啲叫做委咩嘅呢個咩委叫做委任票或者叫做 proxy 授權票呢個婆娘冇着數，你會唔會攞唔攞授權票咯？盧總，為人民服務㗎嘛，佢做勤務兵啫。佢為人民幣服務就有呢個阿婆娘咁我而家再講翻呢單嘢，陳克勤呢個咁嘅契弟咁好似而家係身為呢個淫賤亂副主席定主席我都主席搞唔掂而家好似升咗神台做主席咁咪咯，喂，單好嘢都係呢咁嘅淫賤亂呢班仆街搞出嚟嘅，係咪真係即係單都即係大小單都有佢份喎，都會去搞出嚟喎。即係呢啲咁嘅契弟淫賤亂呢咁所謂團體，咪就喺度亂講咯。真正亂講嘅群體就係呢班友咯。阿鄧炳強呢個仆街拉晒呢班友啦，係咪？以帶亂講喎，今日講上嚟係嘛？係即係一來以帶亂講，二來就即係話，喂，你諗乜嘢完全唔合邏輯嘅？坐喺度嗰個人。冇企喺度嗰啲咁安全，係咪？我真係諗極都唔明咯。阿老總你有冇咩角度係諗得明佢哋咁樣立法嘅啦？我諗得明嘅，不過你自己嘅腦袋突然間閉塞啫。即係企喺度嗰啲有咩事可以第一時間較腳啊嘛。
坐喺度嗰啲要趌起身，嗰度嘥咗幾秒就已經蝕咗底嘅。我代民建聯答咗你啦。咦，咁你應該任戰亂喎，老總。我有咁嘅水平，有咁人有咁賤。有，你低過佢哋啊嘛，唔低過你點入啫？因為佢哋呢個劣幣驅逐良幣啊嘛，咁你仲差過佢哋，咁咪唔驅逐佢哋咯。其實好事嚟㗎，老承蒙總。錯愛，承蒙錯愛，唉，不勝感恩戴德啊！真係對你嗱，講真啊，呢個立法會呢個所謂巴士乘客要佩戴安全帶嘅法例咧，本嚟嗰個法例寫明係針對喺2026年1月25號開始新登記嘅巴士嘅，然後就逐步循序漸進。你知啊，特區啊，共產黨好中意講循步漸進啊，咁然後就等呢啲舊巴士逐漸淘汰，咁啊市民咧就慢慢就喺呢個安全帶教育之下，記住安全帶啊，唔好將個帶改做套啊，咁啊習慣咗使用咗呢一個咁樣嘅新工具，保障公共巴士嘅集體安全。咁就本來係有時限開波，即係所謂針對幾時開始，即係法律往往都會喂幾多號開始，之前嗰啲唔計，之後嗰啲先計。嗱呢單嘢好明顯，即係要25號先至開始嗰啲巴士先計。咁而家市面上行嗰啲巴士，喂，似乎冇一架係1月25號之後新登記嘅巴士。咁即係就係現行嘅巴士就理論上唔使。第二，唔使額外撥款俾巴士公司安裝呢個安全帶，因為佢哋新巴士訂巴士嗰時已經做埋㗎啦。但係港共政府烏龍百出，亂 L 咁嚟，倒翻轉頭行，又資助5億俾呢啲巴士公司要安裝安全帶，實情就唔需要嘅，因為佢知道有呢個咁嘅東西，之後佢去訂巴士就打埋成本落去。咁另外仲有啲細路小朋友搭客都好似好不人道啊！Mr. T，你有冇聽到啊？對小朋友搭客，我絕對係啦，因為嗱，佢而家用嗰啲安全帶咧，嗱，我諗就算我諗啊，老總，即係可能你喺香港好或者呢度好啊，我哋搭長途巴士啊，即係譬如穿州過省嗰啲巴士，我哋都有攬安全帶嘅。嗰啲叫做旅遊，遊巴喂，唔好搞錯喂，嗰啲叫旅遊巴，唔係公係啊，旅遊共巴士，巴啊嘛。係 order，係叫做包車嘅。都係大型嘅巴士啊，係咪？但係嗰陣時覺得嗰種嘅安全帶都係跨住條腰啫嘛，就唔係三點式咁樣落啊嘛，唔係泳衣啊。咁但係問題就係一個僆仔，你整條咁嘅三點式嘅安全帶，喂，如果衝力大嗰陣時，安全帶要鋸你條頸嘅喎，嗰個位多多少少啱啱近大動脈個，一鋸就死嘅咯喎。因為佢細路嗰個身高太矮，所以嗰個3點式嘅安全帶嘅上邊嗰兩個交叉咧，分分鐘就立到佢頸係嘛？係啊，同埋都唔實際啦。嗱，我哋即係搭呢啲咁嘅長途巴士喺北美洲，我哋都要攬安全帶，但係攬嗰種啫嘛，即係跨住條腰咁啫嘛，唔係三點式噶嘛。咁啲人即係萬一有咩事唔會飛出去咁解啫嘛。同埋如果萬一有咩事你衝落山崖，唔會搖骰仔啫嘛。希望唔會搖骰仔啫嘛。你唔好講到咁戲劇化，搖骰仔喂人命關天就死人嘅。我知，咁我用呢個即係具體形容，等各位網友即係了解我哋嘅理解能力喺邊度，係咪？嗱，同埋一樣嘢，嗰個民建聯少少嘅。就算喺加拿大啲小朋友，即係啲 BB 好或者未夠稱嗰啲僆仔好，佢哋都要用卡士啦，用個嬰兒座位先至綁個安全帶啦，同埋安全帶係唔會跨佢條頸㗎。係綁住嗰個卡士嘅。係啊，係綁住個卡士同綁住個僆仔，但係唔會跨咗條頸咁綁佢嘅。個僆仔好似就係有卡士，就係喺個腰嗰度嘅，都係。係啊，咁所以嗱，證明呢班咁嘅所謂立法會議員呢班默契，但係呢班仆街唔單止係未見過大蛇屙尿，直情係井底之蛙。喂，個個好似話自己有頭有面嘅喎，呢個李慧瓊之成 Q 日去日本大做走狗漢奸賣國賊嘅喎，呢個八婆。佢有個日本名叫李慧瓊子係嘛？係啊，李慧瓊子啊嘛，即係呢個咁嘅走狗漢奸賣國賊，即係我諗下習總平應該
打佢落嚟啦！你咁啊八婆，仲俾佢做咩政協常委定乜鬼嘢？係咪？啊，即係呢班友根本就好似冇出去見過世面嘅。啊，仲有咪住先，咪先。喂，李慧瓊好似唔係政協，好似人大嘅喎。乜大都好啦，係咪？人大代好，人代大好啦，嚇乜大都好啦，高級有資格啲，咩？人大代高級啲，立法會我驚佢喎，立法機關喎，中國國家立法議會喎，梗係大代啲啦，人大代啲。啲咁嘅水準都可以做到所謂係牽涉管理國家嘅，咁你諗下管得幾好啦？係咪？你可以諗喂，到講起資助做巴士公司咧，阿 Mr. T，喂，本來話唔使資助，而家又突然間又俾5億俾巴士公司安裝呢個安全帶，中間有冇咩有啲咩嘅秘密喺入邊㗎？嗱，我就絕對好有懷疑呢樣嘢。務情巴士1月25號你先至開始，仲有係管新唔管舊。你資助係咩啫？好啦，咁而家你資助啦，所謂啊喂，資助俾5億，咪唔直接俾巴士公司啦？嚇，定係俾巴士公司轉個頭？可唔可以攞翻㗎？既然話1月25號之後嗰啲新巴士先要，咁而家你俾5億，咪即係錯俾5億？咁呢個俾5億係做乜啊？嗱，一來錯俾5億，二來我想揾翻嚟即係撥款原意啊！啊，會唔會將5億撥款俾巴士公司？邊個簽？邊個批？咪咯，啊，會撥款俾你5億俾你個巴士公司，你巴士公司再委派一個相關嘅公司，啊，你知啦，即係而家回歸咗之後，個個都近親繁殖冚家做晒噶嘛，即係好似咩夜晚香港而家仲好多人睇到，唔知仲有冇叫愛回家咧？係咪？啊，個都係喺嗰間公司做晒噶嘛，係咪近親繁殖咁全部都係家族打理？係咯，會唔會近親繁殖冚家做晒？即係利益就俾嗰啲相關嘅公司啊，跟住咧就俾翻佢，咁從中出去。喂，5億條安全帶，5億蚊整安全帶，喂好多條喎，可以整到。雖然我唔知咩價，係咪啊？好貴咩？喂，我想問下 Mr. T， 黃金打造或者係雙白銀嘅啲安全帶？啊！我驚係唔係喎？我驚係尼龍啫喎，仲有記憶嗰種喎。啊！你知啊？即係我理解就譬如啲汽車安全帶係冇記憶噶嘛，係咪？即係唔會話整完幾次啊攣公蝦米咁啊冇噶嘛。啊，佢會唔會整呢啲咧？啊，即係好似宏福苑咁樣，嗰啲網係助燃，唔係阻燃嘅咧。啊！喂，呢個我覺得老臉做下嘢喎，係嘛？話晒你係東廠喎，係咪？東廠唔做嘢啊，咁以為唔做嘢，咁邊個做嘢啊？而家老臉阿頭好似叫胡英明係嘛？胡英明定烏英明啊？唔知啊，咁啊，反正有老臉啊。今次如果擘大眼唔做，咁啊，宏福苑都話做嘢啦啊，咁啊呢單嘢唔做啊，似乎又喺度拆招牌啦喎。喂，講翻議員咧，今次好明顯佢哋立法犯法，即係完全係唔知定啊，咁啊仲要有時限嘅，1月25號嗰個叫做生效期，但係佢哋居然唔知嘅喎。喂，呢樣東西好離奇喎，連執法單位即係立一個法烏哩馬查，大家咧就係差不多先生求 L 期期，又跟住去執法嗰時，政府又唔望真啲，喂，幾時生效？咩巴士需要有安全帶兼要攬？喂，就好似成個香港咧亂過亂撞江喎，阿 Mr. T。梗係唔係啦，老總嗱，證明你冇聽書啦。啊，衰11嘅李特首家超咧就話你哋要認清事實，係咪啊？咁佢話要管咪管咯。啊，雖然應該係1月25號先管嘅，就係管後唔管前嘅。啊，證明你冇認清事實咯，佢都冇認清事實咯，大家都好一致啊。哦，我以為你引述啊李家超話
你唔坐巴士咪唔會犯法咯，又唔使安全帶問題啦。我以為佢咁講嘢添。一來又係啦，咪坐小巴咯，坐文明小巴你夠膽咪唔好攬安全帶咯。我唔敢唔攬啊，我坐嗰啲文明小巴。嗰啲小巴攬安全帶都唔安全嘅，老哥大佬，好滾地葫感蘆覺。上好啲咯，感覺上好喂，佢哋啲咯，老佢哋總。個車身嗰個殼，哇，即係薄如蟬翼咁滯。喂，講真啊，今次咧，點解巴士安全帶之亂又關江玉歡變咗係寬衣解帶？寬即係江玉歡呢個阿姨幫手解開安全帶呢個風波呢個危機啊，就將佢叫停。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又關寬衣解帶事咧嚇？嗱，首先呢個咁嘅江玉歡呢個婆娘係有份立法嘅，係啊，咁佢自己喺佢做本身身為律議員嗰陣師，時通過㗎。佢本身身為律師，我絕對相信佢對呢方面係相對敏感嘅，即係敏感過嗰啲咩陳恒鑌啊、咩陳德勤啊、李慧瓊子呢啲咁嘅八婆啊，我絕對相信係相對敏感，亦都喺佢嘅理解當中咧，應該係1月25號之後先受管制嘅，只不過咧佢今屆冇得做，係咪？咁而家即係搞出咁嘅亂子，咁咪乘機伸你一腳送你一程咯。如果我係呢個婆娘，喂，其實講翻，我而家好似好多人好讚佢咁啊，唔好意思話老總，我絕對對呢個婆娘冇好感喎，我點會讚佢？點解寬衣解帶你喂都唔開心啊？寬衣解帶開心，人哋寬衣解帶喎，如果佢有得做，你應該興奮到震喎，成個軟咗落嚟先啱喎，應該開心到。見到佢唔係硬晒咩？應該，即係你反其道而應該係行噶嘛軟嘅，你應該係係天生軟嘅，異品，天生異品噶嘛，你係啊，會因為見到佢啲勢不起頭啊，應該你已經勢必低頭。知道你，因為你先天性厭惡啊嘛，所以咪軟咗咯。喂，講翻呢個婆娘自己有份立法，係係咪？我深信知道1月25號先至生效，同埋管後唔管前嘅，即係之前嗰啲舊型巴士唔理嘅。但係有一樣嘢，我唔知各位網友有冇留意咧？喂，個罰則啊，唔綁安全帶罰5000蚊，好似入冊3個月，使唔使係啊，咁大罪啊？你個仆街，佢有份贊成㗎，佢唔係反對㗎，係啊，係咪？佢有份贊成嘅喎，唔係反對嘅喎。咁點解你當時見到呢啲咁，你唔出聲咧？係咪？喂，個死差佬死黑警撞到人哋斷腳都係罰2000蚊啫嘛，守行為啫嘛，或者係咪？社會服唔務令。攬安全帶，係咯，唔攬安全帶你罰人5000，你係咪即係唔好意思直接講過，你係咪用屎忽諗嘢㗎？你班八婆，一唔係就係得係咪咩咁佢通過大罪啊？嘅，咪90件入邊，你唔好成日講八婆啊，咁啊好多八公噶嘛，啲立法會有男有女噶嘛，仲有啲唔八唔公唔八唔婆噶嘛，你可唔可以性別平等少少啊，Mr. T？我好平等，不過我對啲即係呢啲咁啊，呢啲咁所謂狗乸狗公議員咯，嗰啲唔係人嚟嘅，唔好得罪啲八婆八公。喂，咁所以鬼草率立法，執行又咁鬼鬧哨，咁鬼烏哩馬查，即係好似仲差過啲非洲國家喎，而家香港。我絕對係啦，同埋即係而家有咁嘅走勢，你睇得到咧，即係香港真係越嚟越有中國特色啦。唔知陸總你啱啱聽到咧，講少題外話。阿衰11嘅李家超咧，就要計劃香港第一個5年計劃。香港幾時變咗計劃經濟㗎5年計劃係生仔計劃，香港唔夠人啊？我唔知佢係生仔啊，定係搞第二個咯，即係搞第二個未夠稱嗰啲咯。喂，香港跟中國走有咩罪啊？中國有15.5，香港係中國嘅屬地，即係其實殖民地，跟住走，何錯之有啊？佢作為一個市長，跟住北京嘅大方向行，唔跟就死罪，跟又俾你鬧，我諗佢情願俾你鬧都好過死罪。
咁講喎，計劃經濟實行咗咁多年，成唔成功，大家心中有數。我淨想問翻一個問題，咁係咪阿習總平跳落樓去死，你跟住跳樓啊？咁又唔會係咪？喎。照咁咪係計阿習咯，生就好似冇你講呢種勇氣喎，跳 L 嘅勇氣好似冇喎。係咯，即係咁所以就話，喂，你明知上高香港成日講話行之有效，香港行之有效就係自由經濟，幾時有個計劃經濟啊？我真係唔明咯，係咪？好啦，我哋從來都係講三權分立嘅，而家你習總平呢個仆街講之後，教你香港班狗官要三權合作，咁而家你咁啊嗱巴士立例係一個例子咯，係咪越合三權作合作咯，就越冇制衡咯，越合作就越係失敗。係啊，係咪？即係就係搞成咁咯，即係你呢啲你睇到嘅，喂，你其實睇咁簡單，你香港有自己嘅特色，有自己嘅做法，點解要跟啲咁嘅落後做法咧？係咪？即係其實各個層面都係嘅。譬如咧咩蔡若蓮呢個八婆搞個咩，即係教育局長係嘛？佢老係味啊！你有冇搞錯？帶班僆仔上大陸考察乜春啊？喂，我想問你，我真係唔想提啊！喂，你個仔之前係讀乜嘢啊？唔知讀華人定喇沙㗎？點解唔讀漢話啊？唔讀培僑啊？係咪？即係所以呢啲咁嘅仆街真係害咗香港下一代，真係害咗香港下一代。你就算唔好講咩，而家呢啲90個所謂立法會議員嗰啲仔仔女女去邊度啊？第時係咪？譚耀宗個仔死咗去邊啊？去澳洲啊，幫人搞移民啊，係咪？大家都知啊。服務香港人，服務嗰啲消費者啫，都係生意啫。咁你唔搞人哋都搞㗎啦，點解佢搞你又會咁大火氣咧？喂，第二個搞就冇問題。阿老總，你同我搞就冇問題，因為你同我都係呢個走狗漢奸賣國產啊嘛。佢哋唔係啊嘛，去愛國愛港啊嘛。我係你好似暫時都未曾有官式文件寫俾你，係咁我對號入咗咯，我自認咯。即係你間接自首咯喎。係啊，不過唔值錢啊，所以唔好交我出去住啊，等我有錢先接啫。等佢起碼都原諒我先。講掂咗銀碼先，唔好太低，太低就顯得身價唔高。梗係啦，起碼要高過你1倍啦，老總。你荷包咪咯，唔係1倍，你小女仔要1000萬啊！ 10萬先得，唔係要要錢10倍先得，咁你先至證明後嚟嗰啲先至強橫過以前嗰啲咁樣嘅舊電池啊嘛，係嘛？係啊，所以即係，唉，即係喂，咁樣講返搞你呢班友，特區咁樣立法咁兒戲，仲衰過煮飯家家，煮飯家家都仲有個譜嘅，啲細路仔心水仲清，但係呢班90件忠誠廢物啊，愛國者治港就治到嗰個安全帶不安全，點玩咧？香港啲投資，哇！交俾你班友過啲法例，啲投資啊、證券啊、金融法例，會唔會又係玩啲咁樣嘅生米煮唔熟飯，變咗係飯焦啊、爛飯，甚至係煲窿飯？喂，呢個已經係走勢嚟喎。記唔記得我前幾集老總講過曾俊華咧我前財政司司長咧就已經講緊㗎咯喎。即係最近咪話我哋又喺度誇自己誇其談，話自己又上市啊，全世界嚟香港上市又第一啦，集資又第一啦。嗰啲咩公司啊？係咪試過有啲公司連續4間跌破底價？跟住咧，而家陸續有嚟啊！咩陳茂波呢條撲街咧，又話即係我哋好多上市嚟緊啦，係嚟緊啦但係嗰啲咩大媽啊，唔賣隔夜肉啊，賣唔得爛菜啊！老實講，我未翻嚟之前，我都幫襯過呢個咩大媽好啦，而家聽講話證監出聲喎，證監出聲話你班友冇咁離譜喎仲有即係呢個陳茂波就話吸引好多外資，外乜 Q 嘢知啫？大陸知啊，大陸知啦，你又仆街唔好亂問人啦。係佢漏咗幾個係字。哎呀，你成日聽人都唔聽，人係境外資金就簡稱外資啊嘛。係你真係
咁冥頑不靈嘅你。哇！阿老總，如果真係咁講境外資金啊，阿習近平拉 Q 你就撲街啦，搞港獨，回歸咗噶啦，係咪啊？內境資就外資唔好聽啊金嘛，外資就好聽嘛，境外資金簡稱外資。陳茂波用心良苦，你都唔明，你真係，唉，真係唔怪得你話金融界敗類啦。呢個就係你失敗地方。佢真係心，佢真係心如狼虎啊！細個賣白粉，係咪？大個囤地炒劏房，而家做新嚟財政司係老點，係咪？仲要報話自己假數香港有盈餘，啊，話香港報假有盈餘，數就借債當收入啊嘛嚇，呢啲係咪係咯？叫做係喺法律上啊，喺警察嚟講叫做失實陳述，係刑事嚟嘅喎。係啊，好似有人同佢計個數啦，頭9個月啦，香港實際嘅赤字係600幾億啊！哦，啊，又千億佢千億只不過即係喎，年底計數。佢話有盈餘400幾億係即係借債當資產啊，你要幾多？借債繼續借俾你都有，不過要還㗎。還嗰時嗰啲係當咩啊？當資產定係當債啊？你都搞錯呢啲，完全係即係借人哋嘅資金嘅群嚟冚自己財赤嘅腳。阿老總，我要幫佢講句説話啦。阿財政司做嘢唔使你教，都係，唔我識使我教條鐵。嚇，我都唔識啊。不過我淨係知咩叫入不敷支啊，咩叫正負數咋。我唔識咁多咩會計原理啊，係咪啊？你明明得1000，你又借夠2000，咁你即係爭人1000，係咪啊？我淨係識咁計數㗎咋啊！我唔識玩啲數字遊戲啊，即係成個政府一劈屎咁樣啊！點跟住可能而家你夠翻嚟香港開膽死話，檔啊？我翻嚟香港我都得喎，啊幫啲點啊？婆仔計數喎，可以借錢俾阿陳茂波啊，咁咪大把生意啦。借俾佢，我今日有唔係借冇還佢借喎，債當收入啊嘛，佢需要借債啊嘛。係啊，佢借債，但係金融市場有個叫做 default 喎，賴債唔還喎，哇，跟住咁啊，賴債唔還啦，咪 PK。咁啲外資嘅 CEO 咪分分鐘要較腳。而家仲有外資咩？仲有外資咩？恒生都俾呢個匯豐銀行嚼咗都私有化啦。內資都冇埋啦，唔私有化好話外資。私有化有咩好處啊？老總知唔知啊？條數有攤開俾你啲咩睇啊嘛。內部嗰啲收支啊，或者係嗰啲叫做欠債啊，或者係還唔到，或者係啲壞帳咧，就全部都冚晒落去地氈底，係咪咁意思啊？直情係啦，條數唔使攤俾你睇啊嘛。可能第時一條總數就入落呢個匯豐集團嗰度啊，會唔會係咁樣咧？但係如果攤開恒生嗰條數，可能嚇死你啊，大佬啊！因為佢借咗好多以前大陸佬嗰啲錢，即係借俾大陸佬好多錢冇得還啊，係咪？就一個紅磡嗰度地產界啊，咪咯，係啊，嗰啲商業樓宇嗰啲啊，所以點解咁敢青要即係將佢私有化咧？啊，我唔知啊，我哋真係不安好心啦，我成日用啲最撲街嘅態度去估咯，啊，即係今時今日嘅獅子銀行同以前嘅獅子銀行兩回事啦。啊，以前蘇格蘭人管理咧就好好嘅，而家就唔係啊，而家就揾咗啲外人啦，啊，揾啲外人入嚟啊，即係將以前匯豐嘅傳統文化咧冇晒。只求呢個收益啊！咁上市公司係冇壞嘅，不過問題係如果你咁搞法，你作為一間銀行就唔夠穩咯，係咪？所以即係而家香港咁搞法落去咧，我真係冇眼睇啊，老總。冇一句説話都係總結翻啊！呢個制衡盡失啊，香港立法會咧就係勁廢啊！咁啊先搞出呢個寬衣解帶，而家要再立過呢個安全帶法啊！即係而家好似話擱置咗落嚟，重新要修訂過，要再做過，係嘛？你記得我哋所收到嘅風係咁多？佢係咁講咯，同埋嗱，我就覺得呢單嘢咧，佢勢在必行嘅。不過問題就係咁，佢勢在必行之餘咧，再行嗰陣時，會唔會又有另一種笑話出嚟咧？唔緊要，我其實喂，我哋等緊喎，我哋節目好需要呢啲笑話喎，我哋係啊，踢爆就中意呢啲㗎嚇，即係真係唔好漏啊！
我真係諗緊一樣嘢啊！你再重新立法，再重新諗過嚇，我都係問一個問題啫，企位點啊？我以為你話係咪？上一次係 pat 諗嘢，今次用咩諗嘢咧？用個腎囊又諗嘢，抑或用個胰臟諗嘢咧？唔係用第三隻眼諗嘢咯？鬥雞眼。啊，梗唔係鬥雞眼啦，鬥雞眼都係你兩隻眼嘅即係形狀啫，係下邊嗰隻眼咯，啊係啊絲眼咯，點解係咩？點解立會會通過呢個不安全帶嘅法例咧？咁啊，寬於解帶咧，就係要教推倒重來。江玉歡其實當年都未有盡職審查法例條文，咁而家咧就拆過輕兵，就好似當佢係旁觀者，實情佢係有份搞出呢條法例，就而家變咗係 credit 就歸佢，因為佢喝停，佢話1月25號以後先至計。咁啊，其實實情香港冇晒制衡，特區政府就亂咁施政。咁啊，我哋踢爆財經就係為大家就為呢個巴士安全帶法咧，就同大家有呢個分析。有冇其他補充啊，Mr. T？冇啦，我期待緊佢而家再重新立法，點樣解決呢個企位安全問題咯？係咪我都話啦，啲企位安全帶咯？我都話啦，用五花大綁啊，呢啲方式最好噶啦。但係就等你以後可以好定咁樣綁住嚟睇手機，企喺度。呢個係新創作啊！即係特區應該效法呢一種方式，即係每一位就好似企喺度嘅木乃伊咁樣，咁啊實穩陣啦，係嘛？嗱，首先咧，即係如果你話五花大綁咧都 OK 嘅，我贊成嘅。咁首先咧，我哋希望各位尊貴嘅香港立法會議員咧，就去即係考察下啲日本啲愛情動作片點樣拍攝，因為其中咧佢哋一樣叫繩記，係咪？咁睇喺咁車度點樣熟嘅你？綁實晒啊！咁我又睇咗我型啦，係咪？我又哦，你睇係你係做社會調查，即係攞靈感啫，我明嘅。係啊，嗱，首先學學繩記，咁睇下喺車度點綁住自己。不過咁講，咁又衍生另一個問題啦。落車嗰陣時點算咧？哦，有一個咁落車發明好易嘅啫，一個掣一撳，嗰啲繩就全部啪一聲就甩開。呢啲咁哦，低科技嘅東西，你使咩為巴士公司傷腦筋咧？我唔係為巴士公司傷腦筋啊，我係為班尊貴立法會議員傷腦筋，點解決呢個問題啫？係咪？我就有個直覺，可能呢個法例都可能會有疾而終，因為你解決唔到站立嗰啲安全問題，就要捉嗰啲坐喺度安全問題，除非以後巴士唔准企，全部都要坐低，但係唔現實嘅咁就香港。好啦，咁就好啦。我諗喺全世界都唔現實啦，就算咧多倫多、溫哥華都唔現實啦。巴士點解人准坐哋外國唔准巴士唔企，使坐位攬安全帶，香港要咧？係咪即係你多此一立咧，多此一法咧？即係你無事揾事做？呢啲立法會議員係咪個腦係特別構造咧？同你同我，絕對係啦。同埋即係李家超呢條契弟，唔好點香港市民啦。我記得我當年喺英國做嘢嗰陣時咧，我係跳上巴士嘅，你記唔記得？英國啲巴士嘅車尾咧係開放可以跳上去嘅，好好玩㗎，同埋可以跳車嘅，好好即係好玩嘅。似我哋細嗰時坐九廣鐵路火車咧，我試過喺大學站啊，係跳上去嗰陣時火車，嗰時都未電氣化嘅，啱啱即係未咪係咯，電氣化，變咗係嗰啲門咧，嗰啲係綠色嘅車卡嗰啲，一跳上去個樓梯級咧就哇，跟住入車廂就可以出到旺角噶啦。但係咪係咯，當然電氣化之後就冇呢支歌啦。咪就係咯。咁所以即係話唔該李家超，你唔好點香港市民啦，你衰11咪算咯，係咪？同埋我有要求咯，喂，公開我哋香港第一師奶咩年紀啊，同埋第一公子我咁咩年關心。紀啊？你咁關心咪年紀咩？呢啲關鬼你事咩？你私隱嚟噶嘛？喂，佢又話李家超個位外國巴士都有攬安全帶，好似佢講乜都錯乜噶喎。啲網民即刻就扯爆佢。哇！你話邊度英國咩巴士有安全帶？冇啊，冇呢件事喎。係咪即係佢
亂嚟嘅咧，而家連嗰啲基本嘅網上知識，嗰啲下屬都唔同佢做一啲好簡單嘅 Google search，呢啲一撳個掣就得噶咯喎，都唔使去英國考察喎，Mr D，你係咪覺得好神奇啊？直情咧，所以其實我要求佢公開第一師奶嘅年紀咧，係幫緊佢，呢樣一定唔會錯啦啩？公開佢第一公子話晒恒生銀行咩中國區副董事定咩？總唔知總之都係高身居要層啦，係，位啦，總之都係高層咧。咪公開佢啲年紀咯。你出嚟從政不嬲冇秘密㗎啦，你係人都知㗎啦。你打開政府網頁話咩？你查得到所謂啲尊貴立法議員幾多歲㗎？係咪咁點解唔可以查第一師奶幾多歲咧？第一師奶唔係議員咯喎，所以呢樣東西人哋家庭嘅事。喂，你得閒你遲啲同李十一即係對策啊，你私人問題私人解決啦，好嘛？唔係，我想私人公開地解決咯。我即係絕對要喺度強烈要求衰十一李特首公開你第一師奶你老婆嘅年紀咯，係咪證明你唔係衰十一咯？好冇？呢個適當時間會有適當嘅行動咁，但係我哋時間就啱啱就適當地又夠鐘。今日就講住咁多，好多謝Mr T 同大家解答香港巴士安全帶之亂而家亂到呢一個局面咧，係 Chapter One 啫，第二亂都未嚟啊！即係如果佢再修訂之後再出之後有啲咩新搞作，到時我哋仍然繼續秉住踢爆精神同大家跟進。今日講住咁多，記得撳個 like 支持我哋獨立平台。支持 Mr T， 留言大家隨便分享好多謝大家，下次節目再見，唔該晒 Mr T， 再見。好，拜拜。